好啦，又到考試嘅季節啦。咁你呢個係中二、中三好常見嘅 MC 題目，亦都係好多學生係唔記得咗點做喎。咁就其實揾以下3個 expression 嘅 factor 啦，有 y 減1嘅 factor 喺度嘅。咁第一個咧第一步我哋做 factorize 啦，因為兩個 term 咁啊3y 減3咧，我哋抽個3出嚟啦。咁就3乘 y 減1，咁咧中間佢有個隱形嘅乘號嘅，咁所以咧第一個 term 嘅 factor 咧有咩咧？就係3同 y 減1，咁所以有嘅。咁第二個咧咁啊 factorize by grouping 啦，因為佢有4個 term 嘅，咁就雙數嘅 term 咧，有時我哋要用呢個 grouping 嘅 method，就係首先頭嗰兩個抽個 y 變咗做 x 加1先，咁後邊嗰兩個就抽個負號啦，咁就抽個-1啦，可以理解做咁啊，都係 x 加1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呢兩個係一樣噶嘛，咁我所以再 factorize 出嚟，咦，剩翻 y 減呢個抽咗 x 加1咧，其實佢有個1喺度隱形，咁所以 y 減1嚟，咁所以咧呢個咧2都係啱嘅。咁咧紅筆啦，點解咧最多同學仔咧就錯咗第3呢個啦？佢哋咧竟然會寫咗呢個喺度，然之後圈咗個 D 嘅個原因咧就係佢哋混淆咗。依個 factorize y 2次減1其實係 y 加1 y 減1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咧中二嘅上學期啦，大部分學校都係教咗依個 identity 嘅 a square 減 b square 係恒等於 a 加 b，a 減 b 係啦。咁啊望清楚啦，依個係減號嚟嘅，咁依個加號嚟嘅，所以係冇得 factorize 嘅，所以佢並沒有 y 減1依個 factor，咁所以個答案係 A。咁搞掂，咁學多條。